Hello，呢個 video 咧係比較長啲，咁我分開兩個啦，兩個 video。咁咧第一個 video 咧係講到咧係上帝嘅國God's Kingdom 或者叫 Kingdom of God。咁咧呢個咧係來自Tom Lee，佢係參長老咧係喺呢個嘅路德會聖靈堂7月20號嘅崇拜嘅分享信息嘅主題，就係話要先求神嘅國同埋神嘅義。咁咧首先咧就問三個 question 啦，就係第一主耶穌係咪真係好注重去祝福嗰啲嘅信徒咧或者門徒咧跟隨佢人咧？喺新約裏邊，耶穌嘅教訓係點樣樣呢？係咪講到話係好多嘅祝福呢？咁嚇。第二講到話，What kind of great commission you are involve unsaved person to believe in Christ？嗱，咁咧其實呢個嘅 Kingdom of God 即係以優先權、優先嘅去做神嘅兒女我哋係屬於神嘅國度咧。咁其實咧係主耶穌最重要就吩咐嗰啲信徒，凡相信嘅人，佢話你有個大使命我而家係差你哋去傳福音咁所以呢個 Great Commission 就係即係講到話，我哋自己自問，我哋有冇去體會到呢個大使命係點樣樣嘅咧？咁唔好話單單話係啊，我哋喺神嘅角度裏邊個神嘅角度係我哋有責任我哋有呢個使命大使命第三講到話 What kind of preparation you currently or in the past to be a witness for the gospel？ 嗱，我哋有冇預備自己呢？或者係而家或者將來諗住預備自己，或者係過往曾經有參加啲訓練班，或者係喺神嘅裏邊更加嘅去熟讀，知道我哋能夠真係有效嘅成為呢個嘅福音嘅使者咁呢個係一個嘅呢個自己嘅自問呢啲嘅問題1、2、3。咁下一個嘅 slide 講到話咧貪呢嗰個嘅信息係7月25號咧係好嗰個 organize 啦，又有好合邏輯啦 ，very logical 啦，又擺好多嘅聖經嘅經文喺度啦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咧佢就將呢啲嘅即係擺金句落去咧，好似做拼圖jigsaw puzzle。咁有一個嘅譬如話有個嘅三角形，咁要揾一個咧係要三角形咁擺上去，咁樣砌埋咧就砌咗好靚嘅一個嘅講章或者一個好靚嘅圖畫個拼圖well organized logical 咧係好有嘅即係有呢個嘅邏輯，同埋咧係好有系統性嘅咁樣去講唔係代表係講神嘅話語，因為呢啲好有嘅齊輯輯好有呢個嘅好有道理即係人嘅道理唔係聖經嘅真理OK，所以當我哋覺得我哋講得啱嘅時候，好似人嘅道理嘅時候咧，用人嘅道理咧唔係用神嘅道理、神嘅真理去講嘅時候咧，呢個咧係一個嘅點分出嚟咧？就係講到話係聖靈嗰個嘅 transformation， 一定要有聖靈喺度，唔係話跟住有個 list 1、2、3、4，我哋做齊啦，咁搞掂啦咁當然我哋要有個即係我唔知啦 OK 咁第三講到話咧就係 teaching versus preaching。喺講道分享信息嗰時候咧係同教導唔同嘅，因為喺星期日嗰個 preaching 裏邊咧係分享信息嘅時候咧係 preaching 係一個嘅牧養嗰種嘅分享或者講道唔係好似教聖經上堂咁樣有好多嘅傳道人，尤其是嗰啲即係初即係傳道冇幾耐嘅，即係10年以下嗰啲咧，就有個弊病就係咧，就將佢喺聖經學院或者神學院學嗰啲就搬啲出嚟，就喺度即係
哇，好似上堂咁樣樣啊，聽到人哋咧一頭霧水。咁所以咧就最緊要就係要識得分出嚟，就係你係嗰度教緊書啊，抑或係講緊道。OK，呢個好重要㗎。啊，第四講到話咧，用自己做一個嘅見證嚇。咁佢講到話佢有一份工，有一次有份工，咁嗰個嘅大 boss 咧就話：誒有份工，你咧就係日日翻工放工係坐飛機嘅，飛嚟飛去嘅。咁你 take 唔 take 呢份 job 啊？咁佢話我係以神嘅角度為首為優先。咁咧佢就冇 take 呢份工因為咁咧就嗱呢份工其實個 choice 咧係唔係好大嘅 big deal 嚇，因為咧佢已經本身有份工喺度，嗰份工都係個薪水都係都好高下噶啦。咁唔係話同2000蚊 versus 搭飛機飛嚟飛去嗰個好大嘅分別啊。咁所以呢個咧係就算一個嘅6年班嘅小朋友咧，佢都識分嘅，梗係啦。梗係要嗰份 job 係唔好飛嚟飛去好yeah。咁亦都講到話咧喺教會裏邊嘅侍奉啦，咁咧佢就講到話咧，好似咩優先權即係優先嘅次序prioritize 你個生活、你個時間以至你有時間去侍奉。咁咧佢用一樽嘅水就想飲啦，但係飲唔到，因為佢冇開個蓋。咁佢解釋就話開個蓋嗰個樽嗰個蓋咧，就係首先第一先。嗱呢個嘅 example 咧就 OK 但係咧係一個就算一個好細，即係3年班佢都知道係咩嘅啦。OK，咁呢個嘅所謂開個樽飲啲水。唔係咁簡單嘅，有時候你係喺呢個嘅 prioritize 你嘅時間時候，譬如話講個 example，OK，譬如話我有一次喺星期日，我係做呢個嘅做招待嘅，之後輪到我啦。咁點知我女病咗，嗰日朝頭早或者係星期六晚病咗，病得好，發燒得好高。咁我係星期日嗰時候，我係去教會裏邊侍奉做招待一話咧，我要留喺度要睇住我個女，或者甚至去帶佢睇醫生咧。咁我個 priority 喺邊度咧？咁呢個好簡單啦，你梗係話俾人聽你唔得啦，揾人代替啦。咁呢個係好似好即係好容易解決但係有時候嗰個嘅 priority 咧係唔係咁容易嘅。所以有時候我哋唔好覺得 oversimplify 好容易咁遲啲我講憂慮憂慮又更加難啲嗱，佢咧呢個 Kingdom of God 咧呢個字眼咧，其實第二啲宗教咧呢個寫錯咗 Muslim 呢個應該 MUS。好似係咁算啦，Muslim，OK。唔係，等先睇佢呢個 MUSLIM，MUS Muslim，OK，MUSLIM，Muslim，OK。咁樣咧就我有個弊病就係dyslexic嘅，即係有時我唔小心即係。啲字咧，英文字母啲 number 調轉晒嘅。咁呢個係講到 Kingdom of God 啦。咁呢個字眼咧喺最好咧就保留佢，唔好講咁多，因為點解咧？有其他嘅異端咧都係用呢個嘅Kingdom of God 嘅咁但係唔係錯嘅喎，因為喺聖經裏邊的確有講，特別講到最後末世喺啟示錄咧，再翻去咧就係講到神嘅國就係話耶穌係做呢個嘅掌權嘅一位咁所以我哋知道有 Kingdom of God，但係咧喺我哋平時嘅查經或者乜嘢咧就比較
講少啲嚇，即係冇錯 overemphasize 啊。咁就我哋可以講話，我哋信耶穌，我哋係基督徒啊，我哋參加教會嚇咁之類嚇。我哋係屬於耶穌嘅，我係主耶穌上帝嘅兒女嚇，咁就咁得噶啦嚇。咁所以呢度講到話咧 before after 啦，亦都講到kingdom of God，咁即係話咩 kingdom 咧？我哋有舊嘅性情啦 ，old nature 同埋 versus new nature 啦，或者話 kingdom of darkness to kingdom of light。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嘅對比啦。咁我哋未信耶穌之前，信咗耶穌之後，咁有唔同嘅改變，唔同嘅嗰個嘅 position 係 spiritually，我哋係 position 係唔同咗噶啦。OK，咁所以咧呢度喺呢個嘅 link 呢度咧有啲嘅好似有啲經文嚇，我唔記咗，因為有啲經文啦 ，old nature versus new nature 啦。新舊嘅性情啦，咁kingdom of darkness 同 kingdom of light，咁呢個中英文啦 ，OK，咁要慢慢睇啦。嗱，我哋點樣去去講咧？咁唔好講kingdom of God啦，咁點樣講咧？就係講話知信行咁就得噶啦。第一，你要知道，你要有 information， 你要查經，你要聽道信道係從聽道而嚟嘅，去聽㗎 ，OK， 所以知道嚇。第二就係你知道咗之後，你要相信，即係聖靈感動你，藉着神嘅話語呢個福音，你知聽到啲福音嘅時候，你就相信嚇。咁相信咗之後咧，你個有表現嘅基督徒嘅生活聖靈嘅感動，你有唔同嘅生活有悔改啦，有個新嘅生命啦，有新嘅舉動啦咁所以呢個咧係嗰個嘅次序嚟㗎。首先知道，然後有 transformation 就信啦，然後有行動。但係有時候咧，我哋將呢個嘅次序撈亂晒㗎啦。咁有啲咧就話有 action 先嚇，睇到原來信耶穌係咁樣㗎，咁咧佢就從呢個行動嗰度啦，去跟人啦。原來你去侍奉，我又去啦。咁參加咩活動，我又去參加教會活動。咁即係佢喺呢個行動方面去做咗先。但係佢哋知唔知道佢哋做緊乜嘢咧？或者知啲，但係唔係好知道有冇係真係去有個嘅佢嘅生命係咪有個嘅改變咧？咁係咪佢係信咗耶穌咧？可能佢都未，或者信咗，或者即係好膚淺嘅信下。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將呢個嘅次序顛倒晒就係行動上先。但係有啲人咧就話個另外嘅 wrong order 即係唔跟住次序嘅，就係佢係好相信人哋講乜，佢又信乜。咁咧就好相信下，佢背書咁背耶穌救我去天堂咁。但係佢係咪真係知道咧？佢咪真係自己去 study 神嘅話語咧？係咪真係去靈修咧？每日嘅或者係即係時時嘅靈修咧？咁咧係相信我真係相信啦。佢話我信得好好㗎，而家但係佢唔係好明點解佢要相信佢信邊個佢又唔知道上帝係邊個，又唔知道耶穌，淨係佢知道耶穌救佢拯救佢，但係佢唔知道耶穌係為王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嘅即係個次序係錯咗噶啦。跟住講咧就係因為呢度啦。有啲 link 啦 ，OK 嗱，阿貪講到話咧，就係貪長老，佢就話咧叫佢勉勵大家唔好憂慮下。咁其實呢個係好嘅，叫人哋唔好憂慮下。但係呢個係一字之差，就話唔係話唔好憂慮，乃係話當你憂慮 ，when you are worry，當你憂慮嘅時候咧，
你可以咁。OK， 你要知道神與你同在，你有神嘅話語，你有神嘅應許嚇，神係眷顧你嚇。咁所以咁亦都講到話咧佢講到話 worry control us 呢個係真㗎。當我哋憂慮係可能會控制我哋但係咧 not to worry 咧，亦都可以 control 我哋嘅，就係話當我哋覺得我哋自己搞掂啦，我哋有我哋財產都有幾桶金啦，咁我哋唔需要憂慮啦。咁但係呢個嘅唔使憂慮咧，都會控制住我哋嘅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好 satisfy 啦，我哋好滿足啦，我哋就忘記咗呢個嘅神啦或者都唔係完全忘記嘅，我就忘記呢個大使命啦。我哋就話只不過我哋 happy 得噶啦甚至有人同我講佢話，而家我哋嘅生活幾好啦咁因為我哋嘅以前嘅勞苦賺到啲勞苦，而家我哋應該係 enjoy 下 life 噶啦咁，甚至咁講我話 OK 咁冇問題啦咁即係每個人嘅生活唔同啦咁所以當我哋睇到嘅時候咧，我哋千祈唔好覺得就係話我哋真係我哋得到啦 OK， 我哋而家可以 enjoy life 啦咁唔係代表話唔好 enjoy life，enjoy life 係好所以我哋有個限度，而我哋要知道神嘅旨意喺我哋嗰個時刻或者嗰個嘅嗰個階段裏邊，人生階段裏邊，神嘅旨意係喺邊度因為當我哋有財富嘅時候咧，當我哋達到某個地位嘅時候，我哋就以為咧就係等於咧就係個 spirituality， 即係話咧有富裕滿足就係等於咧上帝祝福我，等於咧就係因為我係得到神嘅喜悅。OK， 再講多次我哋唔好因為我哋已有幾桶金，或者我哋生活安穩咗啦，唔係代表話我哋屬靈嘅達到一個嘅程度因為我哋往往就係以為有錯嘅觀念，就係話，或者甚至聽到人哋嘅教導，錯嘅教導就係話，嘿，人哋神祝福你你梗係咧神係特別嘅係恩待你咁樣即係咁樣講嘅時候咧，你自然就會覺得話真係好啦我而家好好啦咁，信得好好啦千祈唔好咁樣諗法咁喺呢度嘅 link 咧就講到話咧呢個嘅wealth 同埋 poverty 嗰個 balance， 即係講到話富足同埋呢個貧窮嗰個平衡性係乜嘢呢度亦都講到話咧，有啲嘅聖經人物咧有5個嘅 example 咧，佢係憂慮嘅，佢係 worry 嘅。OK， 我而家睇下嗰幾個啦咁咧就喺呢度咧就講到摩西啦，摩西又憂慮啦 ，Elijah 啦，神係呼召佢哋，佢哋就唔知點做就 David 啦，大衛啦，就馬大啦，咁耶穌門徒，甚至耶穌門徒添咁佢哋即係呢啲係呢啲嘅 example 啫咁仲有好多嘅，咁就亦都係佢哋有啲嘅worry，佢哋擔心佢哋做唔到神叫佢呼召佢做某樣工作任務，佢就 worry 就自己做唔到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嘅我哋知道咧我哋嘅憂慮咧係 turns into the journey of faith and hope in God。 OK， 即係千祈唔好覺得話憂慮就唔好，憂慮有時候係好，如果過度憂慮咧就唔好啦，因為你過度憂慮咧就會產生係焦慮worry 會 lead to anxiety 就係焦慮焦慮咧就係叫做 anxiety attack， 咁呢個咧係另外嘅 topic 嚟㗎但係我哋要記住我哋對神嘅信心咧
係唔係話大同埋小？我哋對神嘅信心，因為我哋相信上帝佢係個 Almighty God， 寫錯咗添。對唔住，有時我係好夜先寫㗎，所以又唔係好清醒下。Almighty God。OK。咁喺希伯來書有講啦，咁呢個嘅腓立比書有講啦。OK。呢度咁仲有一樣咧，就係講到 Tom Lee 咧，就bring 呢個人出嚟叫做Charlie Kirk。嗱，呢個 Charlie Kirk 咧係本身咧 I have no problem with 呢個 Charlie Kirk。我係知道佢係好為真理而辯護下，但係有樣嘢佢加咗一樣嘢，就係佢係用 political 嘅 platform， 係用呢個嘅Trump 嗰個 MAGA 就係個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OK， 咁所以咧無言中咧，佢係咪嘅 100% 係為呢個真理而殉道咧 ？Martyr 咧呢個咧係有啲人咧係議論咧就唔係噶啦，話佢唔係因為真理而殉道嚇，乃係話佢係有呢個嘅帶有呢個嘅 political 嚇，咁因為跟住阿 Trump 或者係 Republican， 咁所以咧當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千祈去呢個係只不過係 fine line 嚇，即係就話即係唔好帶出呢啲咁嘅 political 嘅 platform 喺教會裏邊嚇，喺團契講或者 OK 嚇，喺呢個講道咧就千祈唔好帶出呢啲咁嘅 political， 因為會引起好多嘅議論嚇。咁呢度講咧就係即係講啲關於佢係咪真係一個嘅殉道者咧？咁為真理而殉道咧，死亡咧咁。呢個有啲嘅即係有啲嘅議論啦嚇，咁係咁多先啦。呢個OK，拜拜。